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係啦，歡迎嚟到羅在田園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呢？就係、有隻芥菜，咁隻芥菜咧都收得㗎啦，即係可以摘得㗎啦。咁啊，我摘俾大家睇。好，跟下啦。好啦，各位嗱，嗰啲係芥菜嚟嘅，咁樣嚇，咁啊差唔多啦啲芥菜，咁就澀澀地好好食嘅，咁啊要嚟煮排骨啦，炆排骨又可以，打邊爐又可以。用蒜蓉炒都可以嘅，咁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，呢棵就唔係芥菜啦，呢棵梗係呢棵係桑葉。嗱，你嘅桑子咧遲啲好多嘅呢棵桑葉嚟嘅，咁就俾遠鏡俾大家睇睇先。呢棵桑葉好多桑子啊，咁樣咁桑葉都好有益嘅啦。咁遲啲都拍一條片同大家介紹，即係摘桑子啦，或者種桑葉做一個茶葉，就桑茶葉咁樣焗都好飲嘅。咁啊，呢個等下一次啦。嗱，再俾大家望一望嗰個芥菜啦。嗱，呢個芥菜種得唔係好多啦，但係都幾粗壯嘅芥菜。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望一望咧都係啦，望一望嗱。咁呢棵老咗就要摘噶咯喎，呢棵都已經係老地㗎啦，咁樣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啊！嗱，啲綠油油幾靚啊！呢棵就木瓜啦，呢棵木瓜又都成功咗㗎啦，咁樣。好，咁我哋摘俾大家睇啦，嗰個芥菜嗱，芥菜咧就係要成棵掹起佢嘅，即係唔係好似有啲菜心咁就剪咗之後又標翻芽啦咁。芥菜係即係要逐棵掹啦，即係成棵掹起佢嘅，咁即係食一次嘅啫咁樣。咁你都有方法嘅，你可以有另外一個方法就係話你大嗰塊葉就摘嗰塊食，咁啊每棵都摘啲大塊葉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不過通常都係成棵掹起佢㗎啦。咁芥菜用途好多嘅，又可以醃鹹菜啦，都可以㗎咁樣。好，咁我摘俾大家睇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就睇下邊棵可以大棵啲嘅摘咗佢先。嗱，我就行過嚟呢邊，咁我摘兩棵俾大家睇啊，即係掹兩棵俾大家睇。嗱，呢棵啦，嗱呢棵都應該 OK 㗎啦，呢棵。咁我可以掹呢棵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樣嘅。掹起佢，咁啊掹起佢啦呢棵。咁我呢個位先咧，一棵。好，跟住我掹多棵俾大家睇，咁樣，咁就係啦，咁都好大棵嘅。咁放呢度俾睇睇先。好啦，咁就係呢兩棵。咁咧咁大棵咧，就呢兩棵啦。咁呢兩棵咧咁大棵咧都夠一餐啦咁樣。咁呢塊葉唔靚咪搣走佢咯，咁咪靚晒咯，係啦。咁兩棵啊成斤㗎啦，咁樣嗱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多謝大家嘅收睇。OK，好，拜拜。